喺我哋祈禱之前，讓我哋先安靜片刻，一同默想神嘅話語，再同心進入禱告。信靠係一段深刻連結嘅基礎，係每一次跨越信心嘅腳步，亦都係你滿懷希望、敢於冒險時嘅勇氣。信靠係一股無聲嘅力量，即使冇任何嘅把握，仍然會推動你勇敢向前。佢就好似一座無形嘅橋，帶你越過波濤洶湧，俾你喺失望之後，仍然有力量去愛，去相信，再一次嘗試。信靠亦都可能影響我哋人與人之間嘅關係。你可能對某啲朋友敞開心扉，但係對有一啲人就猶豫不前。你知道信任需要時間慢慢建立，亦都可能喺一瞬間破碎。於是你會學好保護自己嘅心，因為明白唔係每個人都係值得完全信任嘅。每一日你努力突破疲累同埋挑戰，因為心中相信努力終會帶嚟成果，相信堅持能夠帶嚟突破，相信會有人睇到你嘅價值。但係疑惑亦都會出現，如果一切都係徒然嘅呢？如果事情同計劃係唔相稱嘅呢？又或者我哋將信任放錯對象呢？就係咁，我哋會小心上鎖，防備，確保安全，因為錯切嘅信任成日會帶嚟損失嘅。呢個世界的確係唔完美，唔係所有人都值得信靠，但係信靠嘅同時，亦都令到我哋不被恐懼癱瘓。你試諗下，你去餐館嗰度用餐，你有冇入去廚房檢查個廚師係咪訓練有素，啲廚具係咪清潔？你登上飛機，相信嗰位素未謀面嘅機師能夠安全咁樣帶你翱翔天際，帶你降落。走入電梯，相信嘅鋼纜能夠緊固承載。你揸車上路，相信大多數人都會遵守交通規則。其實每一日我哋嘅生活早已經建基於喺各種嘅信靠。既然係咁，如果你能夠將信任放喺嗰啲有限甚至唔完美嘅物件上邊，咁樣你又點解唔能夠更深入咁樣信靠嗰位永遠唔失信、永遠唔失敗嘅主呢？聖經喺耶利米書第17章7至8節俾我哋一個好美好嘅圖畫。倚靠耶和華，以耶和華為可靠的，那人有福了。他必像樹栽於水旁，在河邊扎根，炎熱來到並不懼怕，葉子仍必青翠，在乾涸之年毫無掛慮，而且結果不致。呢一個係一幅極有力嘅圖畫。嗰棵樹唔會因為烈日而枯乾，亦都唔會因為乾旱而驚慌，因為佢嘅根已經深深連於水源。呢個就係信靠神嘅生命，深深扎根於喺佢嘅信實，不被風暴搖動，唔會因為困難而枯竭，反而能夠持續結果，因為神嘅源源不絕嘅供應。但係我哋必須承認，要放手而且信靠一啲都唔容易。世界教導我哋要掌控一切，計算風險，確保結局。社會亦都推崇自給自足，認為成功係來自完全嘅控制。但係神嘅呼召要我哋走另一條路，佢呼召我哋降服，將冇辦法掌控嘅交喺手中，放低嗰啲虛幻嘅掌控權，而且神能夠使萬事互相效力，叫愛佢嘅都得益處。你唔能夠掌控別人點樣對待你，但係你可以選擇將人際關係交俾神。你唔能夠左右每一個結果，但係你可以選擇
相信神嘅計劃比你嘅更加美好。你唔能夠避免困難，但係你可以選擇相信神會帶你走過。所以要信靠交俾佢，將工作中嘅挑戰交俾佢，將我哋嘅家庭、孩子、財務、健康都交俾佢，將夢想、失望、懼怕都交俾神。因為當你將信任放喺耶穌入邊，你唔係只係許下美好嘅願望，而係將自己栽種喺佢信實嘅溪水旁。你將生命交託俾嗰位從起初看到末後，掌管萬有，又細心顧念你需要嘅主手中。當你咁樣做，聖經嘅應許話你必得福。而家我哋就同心禱告。親愛主耶穌，我尊崇你嘅名。主啊，你滿有威嚴同埋榮耀。今日我將我全部嘅信靠都交俾你，全能嘅神。我唔依靠世界嘅智慧，唔靠人嘅聰明、短暫嘅知識或者專家嘅意見。可能世界會俾到啲方法，但係冇一樣嘢可以同你而嚟嘅智慧相比。萬王之王嘅耶穌，你永遠信實，昨日、今日，直到永遠都一樣。你嘅說話永遠唔會落空，你嘅應許永遠都係真實。當你話拉撒路出嚟，死亡就冇咗權勢，生命就得着恢復。我相信今日你都可以喺我一個處境講出生命嘅說話。當你話風浪止住，狂風巨浪都要聽你嘅命令而降服，我信靠你，因為你今日仍然能夠平靜我生命入邊嘅風暴，嗰啲嘅不安、恐懼同埋懷疑。你乃係醫治嘅神、供應嘅神、拯救嘅神。時間從來冇改變你，環境亦唔會削弱你嘅能力。你係掌權嘅主，治理全地，冇一件事係太難嘅。所以我唔單止用口講，亦都係用我成個生命去信靠你。詩篇37篇4至6節咁講，又要以耶和華為樂，他就將你心裏所求的賜給你。當將你的事交託耶和華，並倚靠他，他就必成全。他要使你的公義如光發出，使你的公平明如正午。主耶穌，我將我嘅生命交俾你，我嘅計劃、我嘅夢想、渴望都放喺你腳前，因為我知道你為我嘅預備比我想象中更加美好。願我嘅心追求你，求神你教我以你為樂，喺你同在裏面得着喜樂，去愛你，直到任何試煉都唔能夠動搖我對你嘅信靠。我唔想緊緊抓住掌控，而係願意完全降服喺你完美嘅旨意裏面。世界會教人掌握，要靠自己嘅努力，要靠自己嘅力量去完成。但你呼召我進入一個更高境界，信靠、安息，相信你係萬事互相效力，叫愛你嘅人得益處，即使我未清楚前邊嘅路。歷代志下第16章第9節話，耶和華的眼目遍察全地，要顯大能幫助向他心存誠實的人。天父啊，當你察遍全地嘅時候，願你睇見我嘅心堅定喺你裏面，求你保守我嘅信心唔會動搖，俾我唔會因為環境嘅波浪而搖晃，反而能夠定睛喺你嘅真理裏面。求你保守我，唔好因為忙碌而忽略咗你，唔好因為疲倦而失去禱告、敬拜同埋尋求你嘅心。求你俾我心更加渴慕你，超越一切。聖靈啊，求你潔淨我，除去一切阻止我全心信靠神嘅嘢，掃走所有嘅疑惑、恐懼同埋憂慮，喺我軟弱嘅地方加添信心，用堅定嘅信靠代替我嘅焦慮，讓我心裏無懼怕，得着信心，
無憂慮，得着敬拜；無疑惑，得着信靠。詩篇28節第7節話：耶和華是我的力量，是我的盾牌，我心裏倚靠他，就得幫助，所以我心中歡樂，我必用詩歌頌讚他。當我感覺疲累嘅時候，神，你係我嘅力量；當我軟弱嘅時候，神，你係我嘅盾牌；當我迷失嘅時候，神，你係我嘅幫助。我嘅心喺你裏面得着安穩，我嘅未來喺你手裏面得着穩妥。我唔害怕明天，因為我知道邊個掌管明天。多謝你嘅主，多謝你不變嘅愛，多謝你永無休止嘅恩典，多謝你嘅信實直到永遠。當一切改變嘅時候，你仍然唔會變；當世界動搖嘅時候，你仍然一樣。主啊，我將我完全交託俾你，喺等候入邊信靠你，喺未知嘅入邊信靠你，喺風暴裏邊信靠你，喺低谷時候信靠你，甚至喺沉默無聲聽唔到你聲音嘅時候，我都知道你仍然係同我一齊。奉主耶穌嘅大能嘅聖名，阿門。如果一個禱告觸動你嘅心，請你喺留言區回應阿門，嚟到表達你嘅信心。我祈求我呢篇禱告入邊嘅每一個祝福都臨到你，奉耶穌嘅名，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同埋慈愛永遠與你同在。Amen。